OK，今日咧我就會教下一啲新功能啦。咁都唔係新功能，普通嘅功能。因為咧我而家就喺日本啦，喺東京啦。咁我哋咧琴日用咗好多時間咧，好長時間咧，點樣搭地鐵啊，點樣去俾錢啊。咁咧就之後咧就用 Google Map 用好多。咁咧就之後咧，我今日咧就想話即係提醒俾你哋聽，如果你哋用 GPS 嘅話咧，點樣去睇嗰個導航？因為咧我同我朋友一齊嘅話咧，我發現到咧我朋友真係唔係好識點樣用嗰個導航。咁啊個導航咧唔係話點樣去搭車嘅問題，係點樣行嘅問題。譬如話，如果你由呢度 point A 即係呢個目的點去你個目的點，其實你點樣去睇咧？今日我就會教你嘅。因為咧我唔知點解咧，我朋友咧係即係好，其實好多人都唔識睇點樣睇嘅。咁咧佢見到一個藍點嘅話咧，佢就行即係幾次都行錯地方嘅。咁咧我而家咧就上 show 啲俾你睇啦。嗱，譬如話我去一個地方去個 map 啦，跟住就之後咧我哋就會去求其一個地方啦。咁去到呢個地方之後嘅話，你會見到咧就有行路啦、搭車啦，同埋揸車嘅。咁當我去揸車啦，你會見到咧呢度咧有好多方式點樣去到目的點嘅。OK， 咁有行啦，有咧就只有搭巴士啦，同埋有搭地鐵嘅。咁喺日本嚟講嘅話咧，佢哋有好多嘅地鐵站啦，你都知道。咁當我咧而家要行6分鐘啦，即係頭一個啦，咁我就撳呢個掣。咁咧我哋就去 zoom in。通常嚟講咧，啲人咧望咧就望錯咗，點樣去睇呢一個去行邊個方向嘅？通常嚟講咧，如果你個電話轉嘅話，你應該會見到咧，你個電話嗰個粒點咧都係轉緊嘅。咁咧你會見到咧，佢嗰個方向咧係咁樣噶嘛，啱唔啱？咁咧你應該咧係睇大嗰個方面 ，OK？ 嗰個大個方面向緊邊度嘅話咧，我哋就向嗰度行。唔係個粒點喺邊度嘅話咧，就求其去。因為咧佢呢一個咧，譬如話我一撳 start 嘅話咧，你見嗰個箭嘴咧係話俾你聽係向邊度行嘅。咁我而家個目的點係呢個白色點呢一 part 啊嘛。咁我要個箭嘴指住嗰個白色點 ，OK？ 咁即係變到咁樣啦 ，OK？ 咁樣指住嘅話咧，即係意思就話咧個電話向住邊度，你就向嗰度行，明唔明白？即係呢個電話向住嗰邊嘅話，嗱咁而家你見到啦，如果你睇嗰個 screen recording 咁樣，就係指住嗰個目的點啦。咁而家嗰個電話咁樣向嘅話咧，我哋就咁樣行嘅。記住呢樣嘢，唔係話咁樣嘅話咧，呢度之後咁樣行，唔係嘅，因為真係爭少少就爭少少啦。因為佢呢個係地鐵站嚟噶嘛，你要係知道嗰個尖芝麻指住邊一 part，OK？ 指住邊一 part， 你嘅嘢咁樣嘅話咧，咁你就咁樣行啦。咁即係變咗一個目的點咧，就係嗰邊嘅。唔理你用咩方法點樣行，就去向嗰邊行嘅，就咁樣嘅。呢一個咧就係用嗰個導航咧，點樣去行一個地方去另一個地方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即係搭車咧就簡單啲，佢會話俾你聽，你要睇住邊度啊，邊個 exit 啊。但係咧你要呢度有個叫做 right 12啦，即係有12站，你要睇住個12站。但你一撳 start 嘅話咧，嗰個嘅地鐵啊，或者嗰個巴士咧，度咁樣跌咁樣嘅，咁啊好容易睇嘅。但係最大一個問題就係咧，點樣去到嗰個目的點咧，就要你睇嗰個箭嘴指住邊一 part 嘅話咧，咁樣啦，咁即係你要咁樣行咯，即係咁樣樣。OK， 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撳鐘仔，下一集再見到你。如果你睇我上一集啦，我就會有啲日本嘅片段俾你哋睇一睇嘅。OK，咁你哋可以嗰度收睇啦。咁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